老細，炒個米粉嚟個間隔粥。好，依家幫你炒啊，等陣嚇。哇，橄欖油用嚟炒米粉，又真係幾重比效喎。攞嘢都戴手套，又真係幾注意衞生喎。你好，要唔要加蛋啊？同我加3隻啦。哇，雞蛋仲係無菌蛋嚟嘅添，又真係幾注意品質喎。加隻蛋都要洗幾勻手，又真係幾注意乾淨衞生喎。你好，你嘅炒米粉同間隔粥，老細有冇紙巾啊？攞啲紙巾嚟用下。你好，紙巾喺呢度，自己中意用幾多就攞幾多啦。連紙巾都係聽鋪啊！老細真係一個高品質、高要求、高標準嘅人，真係佩服。乜啲炒粉炒到好似撈粉咁嘅？ 3 days later. 點解今日個炒粉檔唔開門嘅？唔通執咗笠？